但我發現咧，我好似唔記得 book 房1:38啦咁樣。但係我忘記咗1點半有場考試，但係都係打咗份卷，我唔識咯，成個人搭咗喺條樓梯度咯。我啲牛油果係未熟晒，加2隻蛋。我唔記得同阿媽講留飯俾我啦。佢張凳係超唔舒服啦，咁我就去咗買個枕頭。Hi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。咁樣今日咧就會係我開始我嘅 Part 2啦，of my YouTube Sem 2 Finals Vlog 啦。咁樣而家已經係10點半啦，而家要準備出門口翻學校，然後接拉把，咁所以咧都冇乜嘢好講噶啦。我哋而家出門口。我而家喺學校啦，但係咧，我跟住我發現咧，就我諗住11點入去間房度溫啦，但我發現咧，我好似唔記得 book 房，因為我 Park 卡登記嗰陣咧係話即場 walk in 嗰啲啦，而唔係我 book 咗然後 check in 咁樣啦，即係我係冇 book 到房啦。But anyway，咁我而家係等緊我嘅外賣咧，因為我係未食早餐嘅，咁我就諗住係食個 brunch 咁樣咯。而家咧我就準備翻屋企啦，咁我就係攞咗個枕頭落嚟啦，但係我而家要行翻上山去擺翻我個枕頭咯。我 locker 喺山頂啦，但我頭先係山腳啦，咁所以我而家係要爬翻上去嘅。Hello， 咁而家嘅時間係1:38啦，咁樣我而家先坐咗喺個書台度準備上溫書啦。因為我係翻到屋企之後，我係 hea 咗成晚，即係食完飯跟住我係 hea 咗成晚啦，我連涼都沖埋，跟住我都繼續 hea 啦，咁真係好對唔住自己啦。咁我而家就準備可能去即係 highlight 翻少少嘅重點，跟住就走去瞓啦，因為感覺冇咁有罪惡感啦。Hi， 早晨啦，咁樣咧，我今日嘅 plan 就係同我個師妹食飯啦，跟住就係溫書啦，然後夜晚就出去食呢個提早嘅母親節飯咁樣嘅。咁樣咧，而家我都講緊時間出門口啦，咁都唔多講，我而家出門口。Hi， 我而家出咗門口啦，跟住咧勁尷尬啦，啱啱搭小巴啦，跟住咧我八達通係唔記得我付咗錢啦，跟住我就爭咗1次唔得，之後我爭第2次啦，我唔知點解佢今日攞得超慢咯，跟住我勁尷尬咯，我喺車上面，但係好彩都冇事，最後順利俾到錢，唔係嘅話，因為我係俾全費啦，但係好彩佢係冇半費嗰啲咯，咁所以就非常之好彩。好笑。溫完書啦，跟住本身冇諗住咁早走嘅，但係咧，因為我係用 AI 去整咗個 summary 啦，跟住我諗住溫個 summary，跟住咧我發現我係 copy 錯咗個 summary 啦，咁所以咧我而家係溫唔到咯，所以我而家被逼要走咯。其實而家少少落雨咯，不過我冇帶遮啦，因為我就搏佢唔會落雨啦，而家有幾滴雨啦，所以唔緊要啦，好快上車噶啦。
Hi guys，咁樣而家12:54啦。咁其實我係需要出門口啦，因為我4點半最後一科尾二個課翻，成日都覺得係已經最後一科咯，死唔死？但係問題其實我下星期三最後一課，嗰個就真係最後一課嚟，都尾二個課係啦。咁 anyway 啦。咁我而家係要講翻出門口，梳埋個頭出門口㗎啦。咁今日係考4點半啦，跟住其實我呢科完全係冇啲 prepare 到，我完全唔知自己揾到啲咩，即係完全係冇一個，即係佢話係考晒成個成教嘢啦。但係佢又完全唔講啲題目點出啊，噼里啪啦嘢啦，即係完全冇 tips 去 tips 佢溫晒啦。咁即係我同其他同學都勁囉嗦，即係我已經係冇問到自己即係自己個班嘅同學啦，係問到隔離班，即係之前一齊做 project 嗰啲 friend 啦，跟住我問到佢哋會點考啦，佢都答唔到我，咁即係所以唔係個老師偏心咯，而係根本就係老師根本冇講。唉，唔知因為正常咧，即係正常我哋係會講考咩㗎啦，咁之後大家就跟住嗰個格拉去溫咁樣會方便啲啦。咁因為 content 都多，咁所以就變相咧就唔知自己做啲乜，真係唔知做啲乜㗎，呢個係勁 lost 啦。But anyway，我而家就準備執埋出門口啦。咁考試咧最緊要記得係大筆啦同埋學生證嘅啫，你個腦入變裝試咧都唔緊要嘅，只要人出席咗咧就 OK 㗎啦。我哋唔講咁多，我哋出門口。係，咁我而家咧就行緊翻去學校啦。咁樣咧而家個天都幾曬啦，所以係咯，好彩有太陽曬。咁樣咧我而家就去緊一個 common area 嘅地方，諗住去坐低溫書啦。因為我考4點半，而家先1點幾，咁所以應該都夠時間。咁樣咧我就翻到嚟學校啦，但係咧我係1點零啦，但係我忘記咗1點半有場考試，咁嗰一層完全滿人啦，跟住我係冇位坐啦，跟住第二度坐咯，超尷尬咯。跟住我又落翻去睇下，應該有位，佢哋應該開考咗，因為而家應該係1:09啦，跟住呢，我而家呢個幾經辛苦，終於揾到一個冇乜人嘅位啦。跟住而家仲係可以喺度講緊嘢啦。係啦，我啱啱就1點幾翻到嚟啦，但係我發現呢，因為佢1點半有場考試啦，跟住我係忘記咗嗰一層係冇位坐啦，滿晒人啦，咁就唯有上去高幾層去揾位坐啦。跟住佢得翻梳化位，咁梳化好難揾噶嘛，咁樣我就坐咗一陣，跟住就落翻去考試嗰層啦。跟住嗰一層其實都冇位，因為嗰度冇乜台，跟住就算啦，放棄啦。我就落翻去下面大啲 common area 嗰度啦，好彩揾到呢個位，我覺得真係冇位溫書噶啦。我覺得炒噶啦，呢科真係唔炒得呢科，因為呢科 major 如果炒嘅話咧就非常之唔好啦。仲要係一個 professor 教呢一科啦，如果炒咗嘅話咧真係下個成日會再見到佢咯，十分之唔想發生呢件事啦。咁所以我點都要 pass 咗佢咯。Anyway， 而家加油一下。溫書就想飲廢水，嗌咗外賣，好開心啊！Hi guys，咁而家嘅時間咧就已經係夜晚嘅10:10啦。咁樣咧我就考完咗尾二嗰課嘅 final 啦。咁今日個狀態就唔係咁好啦，即係因為我都唔知我自己考咗啲咩啦。即係我溫嗰陣覺得自己我都識噶啦，但係之後一打開份卷我唔識咯，咁所以我都唔知呢一科會點算好。咁都已經考完啦，都已經過咗啦，咁樣就 it's time to move on to the next subject 啦。咁樣最後嗰科就係 consumer psychology 嚟嘅，咁嗰科就係都係背嘢，跟住寫 short quote、long quote 咁樣啦。咁都係主要都係溫 PowerPoint 同埋一啲 main points 咁樣啦。希望呢一科會做得好啲啦，因為我真係唔係好想科科都炒晒咁樣，咁就真係好大鑊噶啦。Anyway 啦，咁我今晚就係休息嘅時候啦，咁樣我都唔會多拍噶啦，咁我就留翻啲 quota， 聽日嘅溫書再見大家。Hi， 各位早晨啊！咁今日係母親節嘅正日啦，咁我亦都翻教會啦。跟住咧，同大家講一件好尷尬嘅事咧，就係啱啱我搭巴士啦，跟住咧咁我想上層啦，跟住我點知唔知做乜嘢咧？就應該係踩到嗰個樓梯邊啦，跟住咧嗰個樓梯邊就係少少地啦，咁我成個人搭咗喺條樓梯度咯，跟住而家跟住睇應該隻腳有少少甩皮咯，但係都冇咩大礙嘅。但係總之就成件事係好尷尬啦，因為後面嗰個人同我小心咁樣咯，我真係好尷尬，不過唔緊要啦，佢唔識我唔識佢。而家嘅時間就係6:37啦。咁樣咧，我就朝頭早翻完教會翻屋企食飯啦，跟住之後就諗住溫書嘅。但係咧，我想溫嗰陣咧，我就碌完電話，好眼瞓，飯氣攻心，就瞓着咗，瞓咗3個鐘，黐線㗎。諗住起身溫書啦，然後就已經係6點幾，跟住我阿媽就 WhatsApp 就話我哋出去食飯咁樣。咁之後就我好多出去食飯啦，跟住我而家就
好匆忙咁睇下我爭幾多未溫，咁好彩都係爭3個 chapter 啫，咁所以個工作量即係整6嘅工作量都唔大咁樣，係咯，都係今晚先翻嚟再搞咁樣，因為啲科再有科，所以都比較超咁樣啦。係我咧食完飯整咗杯咖啡啦，咁大杯啦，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就整完之後擺咗喺張台度，然後我就走咗去瞓覺啦。跟住我本諗住邊溫書邊飲噶嘛，點知就係臨出門口前好匆忙咁懟咗佢咯。唉，唔緊要啦，今日星期日休息下啦，又俾隻口自己休息。咁我哋陣間出門口或者夜晚翻嚟溫書再見。早晨啊，各位，咁樣呢，我本身今日係諗住翻學校圖書館溫書啦，但係唔知點解突然間一個念頭就話我唔想翻學校溫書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應該今日係留喺屋企啦，咁樣，咁希望呢，我可以過得 productive 啲啦，因為我唔想今日行嚟行去啦，因為夜晚都有嘢做啦，咁所以呢，我都唔係好想周居勞動啦，咁所以我就今日決定留喺屋企溫書啦。咁我咧想食呢個牛油果 smoothie 啦，但我發現咧屋企啲牛油果咧完全係未熟晒嘅，即係咧上次嗰個咧都係未熟噶啦。咁今次就由雪櫃攞咗出嚟啦。咁呢個已經琴日攞出嚟嘅啦，但係就要放咗起碼3-5日啦。跟住仲有另一個係更加生噶啦。咁所以我都唔知點算啦，因為我嚟緊星期6會飛啦，但係咧我啲牛油果係未熟晒啦，即係我屋企人又唔係好食牛油果，得我食啦。咁即係我要喺我飛之前食晒佢啦，咁即係話我要特登去催熟嗰一嚿嘅牛油果，整埋個 smoothie 先可以走咯。咁所以而家一個勁大嘅 concern 就係啲牛油果幾時熟咧？我就拎咗出嚟啦，希望佢可以快啲熟啦。希望我可以聽日趁佢黑黑地，即係開始黑嗰陣佢就可以攞咗去榨汁咁樣啦。而家就冇辦法啦，因為佢仲係生，我又冇好想整生嘅牛油果 smoothie，好似啱啱個禮拜咁樣啦。咁所以我就淨係簡單地整杯咖啡咧，跟住就準備開工噶啦。咁而家嘅首要任務咧，就係要取消翻我嗰個自修室嘅 booking 啦，因為我就費事霸住間房啦，即係我都要做一個良好嘅乖學生，咁樣咧我就取消個 booking 啦，俾翻啲機會其他有需要嘅同學用啦咁樣。因為正常咧啲人係 book 咗，但係唔去就都唔理嘅咁樣啦。但因為實嗰間房咧就係你要拍學生證先可以入去啦，咁所以我就費事我 book 咗，但係又去唔到咁樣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準備咗我嘅午餐啦，就係呢個辛辣麵撈麵加2隻蛋，跟住之後咧呢度就係我嘅溫書嘅狀況嚟，而家溫緊第8課，跟住之後呢邊係我嘅 Good Notes 嘅 notes 啦，咁樣咧。我而家先食飯啦，而家已經係2點半，而家先食第一餐，因為我飲完杯咖啡，仲未飲完咯，跟住係唔肚餓，咁我就放棄咗我嘅早餐，咁我而家就淨係食個 brunch 咁樣，之後今晚都好夜先食啦，所以就唔緊要啦，係啦，咁我就一路食一路煲 YouTube 啦，即係都要休息噶嘛，咁休息一陣，我哋陣間溫書再見。係，咁我就跳完舞啦，跟住我而家就翻屋企，啱啱就去咗食我嘅晚餐，因為我唔記得同阿媽講留飯俾我啦，咁我就唯有自己去食飯啦咁樣。咁我食咗個沙律嘅，相當健康啦，但係隔離有薯條啦，唔緊要啦，我哋連碳水化合物同埋蔬菜係要 balance 嘅，咁就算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而家就翻緊屋企啦，咁唔知道今晚會唔會溫書咧？咁就睇落去啦。嗨，大家好早晨啦！咁今日咧已經係呢個嘅5月13號啦，咁而家已經係11點2啦。咁我就 book 咗學校嘅一間房，又係去自修溫書啦。咁又係嗰啲單人房嘅啫。跟住咧，我今次咧就諗住因為拍片啦，咁我就諗住因為都有窗咁樣，啲人行過都覺得唔係咁好，咁所以我就揀咗尾房啦。咁 book 尾房咧，原來佢又有2部電腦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係冇帶電腦返學啦，係有得用學校嘅電腦咯，真係非常之好嘅選擇。其實我唔知呢間房係有電腦嘅，
我係一入到嚟，咦，點解咁多嘢？原來係有2部電腦咯，因為其他房係冇，即係前面嗰啲房係冇嘅，咁所以即係好彩俾我今日咁啱冇帶電腦，但係學校都有電腦提供。因為個學校我喺圖書館出面，即係 common area 嗰啲呢，我係霸咗個電腦台嘅，咁所以我完咗呢2個鐘都有電腦可以繼續用咁樣，咁就唔理咁多，我只要醒一醒神先。我而家應該會落去買杯咖啡，跟住再上嚟溫書。唔該，要個凍拉提大嘅少冰。勁搞笑咯，咁樣我就開呢個啦，跟住之後呢，佢隔離呢個呢都開埋咯，咁所以我而家有2個 screen 用咯。咁而家嘅時間係4點半啦，咁我就喺學校嘅另外一間房嗰度溫書啦。咁呢間房超大間，即係可以容納起碼有10個人啦。咁我而家就 go through 咗 midterm 未考嘅課題啦，跟住我而家就會去睇翻上次考 midterm 嘅課題咁樣嘅。咁之後我估計啦，應該溫完呢一轉呢，就可以翻屋企沖涼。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枕頭啦，呢個枕頭呢，其實呢就係我嗰陣時考 midterm 啦，跟住我就坐出面個位，跟住呢我就發現呢，佢張凳係超唔舒服啦，咁我就去咗買個枕頭，咁就呢個枕頭一直擺咗喺我 locker 度，咁而家成尾啦，跟住就要攞翻啲嘢翻屋企啦，即係執 locker 啦，咁樣就要拎翻屋企啦，咁所以就下個成就會再次出現喺個 locker 度咯。係，各位早晨啦！咁今日呢已經係呢個嘅5月14號嘅11點11分啦。咁樣呢，我而家喺學校嘅一間 study room 咁樣得我自己一個嘅啫。應該大家都見過好多次呢個場面，即係呢個環境咁樣啦。咁我而家呢就會去背嗰啲 theories 咁樣嘅。咁樣真係最後衝刺啦，因為佢係5揀4啦，咁所以我就會特登係揀啲 topics 嚟溫咁樣，咁就可以溫少2個 chapter 咁樣啦。但係就可能到最後都會做冇溫嗰題啦，我唔知啦。咁 anyway，咁我而家就準備開工，等我坐低冷一冷靜個人之後開工。
去咗買我嘅午餐，有菜有魚同埋有肉，跟住就望住呢個景去食。